咁我諗到對住個屁股，然之後就吐頭擸佢哋，又俾佢睇咯。睇吐下呢，佢就後面搞下嘅，然之後呢搞到幾下，然之後呢跟住呢又拍圖片又拍視頻，佢講拍嗰啲圖片呢係跟住我個病情，等人咁嘅意思嘅。咁我都信，人一有病就乜嘢都信嚟噶，係咪？咁佢哋又攞我裏面塞嘅嘢，然之後呢塞個藥啊？你知唔知咩藥嚟噶？佢幫你塞定係你自己塞啊？佢幫我塞啊！咁陰毒？咁當時又冇諗咁多，不過呢，佢又俾你藥呢，俾我撈，又攞回俾我老公又一齊使，即係要收錢嘅。要啊，有咩冇使錢啩？攞藥啊？咁陰毒啊？咁你冇話咁攞回去呢頭係用起身咧係好轉好多噶。佢塞咗藥喺你嗰度，然之後咧你又攞咗藥俾佢塞，你係好轉咗好多嘅。老公又攞藥俾我老公一齊使。所以呢都係即係咁嘢冇講，不過呢又係好轉好多。我老公後來點啊？咁佢幾次佢又咁因我撈我緊，佢咁因我撈我老公啊同服搞嗰啲事嘅時候啊，要保持人啲咩通話，即係我老公教學個一齊個聲音啊，即係咁意思要通話俾佢聽到。點解啊？即係你交學嘅聲音，你仲要通話俾佢聽啊？佢咁可以幫我跟進一個做法啊，判斷病情個進展嘅咁喎。咁你有冇做啊？係啊，我當時呢度好猶豫噶，但係我老公肯定如果俾我老公知道，肯定就冇信嗰啲嘢個，係咪？係啊，我都冇信啊，我都信啊。所以你肯定冇信，我更信。然之後呢頭替做嗰啲事情之前呢頭提前開語音俾翻我老公，話俾我老公知啦。即係你要俾個閪佬咧聽到你哋嘅咁樣嘅合嚟合去嘅聲音。係，但係你冇講喎，搞完之後我老公有啲皮疹啲疹啊紅點啊真係又好咯喎。所以呢我後面呢又咪繼續，即係等記憶好就肯定好生氣噶咯，係咪？又繼續攞藥咯。又攞藥啊？即係咁。但係後來呢佢要求啲又佢又一次每一次呢佢都要求要我俾佢檢查。塞藥喎。係。佢又次次都幫我檢查，然之後又幫我塞藥。你都知道啊，種情況咧，其實好難為情噶。我都難為情啊！我諗到咧，佢咁幫我塞嘅話咧，我好辛苦我自己。你辛唔辛苦啊？冇鬼辛苦啦，嘢都好尷尬噶嗰啲嘢，係你知噶啦，係咪？你要塞幾分鐘啊？我好辛苦啊！如果咁樣去俾佢塞嘅話，我肯定拉屎啊！係啊，嗰啲咧，其實咧講得嘛好聽啲話，為咗病好咧，其實咧為情好，乜嘢都好，嘢都生嘅啫。係咪？係咯。有病啊嘛，冇辦法噶啦，睇嚟嗰多醫生咪好啦。咁你冇辦法噶，有時候啲嘢人在江湖真係身不由己啊！你咁搞法，係咯。咁你真係俾佢幫我塞咗藥，我幫你係咪？係咯。咁你好難受咁塞咗藥，會唔會舒服啲啊？係好多啊，咪好多肯定咪會重複。我幾驚你落咗去啊！咁然後咧，佢幫我放日咧，然後咧我陣時見到效，佢打氣功啊，係我嗰陣時啦，我啲明白，我又冇明白佢嘅意思。嗰陣時咧，我又冇知一做好啦。但係呢諗咧，醫生睇病噶，肯定要想好噶，肯定要神奇嗰達個噶啦，係咪咯？又鬼神差嘅，又配合佢啦。咁你有冇佢自己捉咗？咁你點算啊？你我佢全程過程我咪見到佢佢全程都係喺後面搞個。即係你唔見佢樣，你唔睇佢樣，你夾硬咧你就咁樣，你個人喺前邊，然之後咧佢就喺後邊。係啊。你唔睇佢。係，你怕唔怕好辛苦啊？全力攻入嚟嘅時候，不過我同你講喎，話時話回來喎，經過一件事之後，我而家問你一句話，當時輸氣功嘅時候，你辛唔辛苦啊？有啲咯，有啲又唔係好辛苦，佢頭係某啲舒服噶啦。你點會唔舒服咧？你打氣功嘅時候你唔舒服？脹咯，脹痛喎。脹你個鬼咩？仲脹痛？佢始終都有啲唔係咁自在啊種感覺噶啦。點會唔自在咧？
佢打氣功入去喎。你唔識點講啊，種感覺。肯定好難受噶啦。你有冇叫出聲啊？不過呢，我同你講，講乜鬼啊？你有冇叫出聲啊？陰公。叫啊！唉，真係陰公啊！咁樣俾人打咗氣功。你哋唔好諗開啦，已經過咗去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然後呢，我同佢講，我經過一件事噶，我老公真係唔話睇到復發咯。咁點啊？後來噶過咗3個，後來復發噶，我又去揾下啲師傅，3個又依家又3個幾月啊！又開始起啲疹啊！我同你講，姐姐，佢起呢啲疹咧，佢可能咧呢叫做蕁麻乜嘢？有冇人知道咩叫蕁麻乜嘢？幫我打出嚟啊！你如果你衛生院打唔出嚟嘅，唔該你走去三甲。如果你冇去三甲嘅，唔該去廣州，去一趟廣州都唔使19000幾蚊啦。有冇人得過蕁麻乜嘢疹嘅？嗱，我唔係妖言惑眾啊，姐姐仔吓。蕁麻乜嘢疹嘅？有冇人得過？佢嘅症狀係點樣噶？嗱，我唔係落定，我亦都唔知道你老公係咩狀況啊？我唔知道，但係我即係點講？如果佢一陣陣嘅，好似風團咁樣嘅，我唔該你去問清楚吓，而唔係話咧，並唔係話嗰個人開咗啲嘢俾你，或者同你塞咗啲藥入去咧，你自己隻膀仔入邊啊，導死你老公入邊嗰啲疹啊！咁佢又有整好過嘅時候啊嘛，所以又咪楞佢咯，而且又姐妹介紹啊嘛。你個姐妹都唔知同佢得咗幾多咩嘢啦，我估計你個姊妹有冇俾佢醫過啊？佢以前真係聽講佢有朋友又醫過，佢又有乜嘢事佢又醫過，咁佢好多嘢都睇得到噶嘛，識噶嘛。唉，你個朋友應該咧，亦都係中毒好深噶啦，應該俾佢醫到唔少次噶，應該打咗好多藥入去隻膀仔嗰度。你問下佢嗰隻膀窿入邊有冇打藥嘅？你自己走去問下佢，或者你叫你個朋友醫上嚟，你叫你嗰個邊個？你叫你個姊妹連上嚟，到底有冇咧打藥落去隻膀嗰度？如果打咗藥落去隻膀嗰度咧，咁呢個哥哥仔咧，佢醫術咧真係有問題嘅。你明咩意思啊？嗱，分分鐘本來咧，你老公咧可能係蕁麻乜嘢疹嘅啫。咁如果你俾呢個神醫咧打咗咁多次氣功咧，咁佢又打咗你個姊妹，又打咗你，或者打咗無數嘅災民，咁你就死火啦。你到時候咧，你就會變成一隻災 tricky 啦，明唔明啊？明白。到時候你就有瘟疫啦，你明唔明我咩意思啊？可唔可以報案啊？未啊，後來㗎嘛。你俾人呃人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你好啊，姐姐。小燕啊，佢嗰啲蕁麻疹啊，要去抽血驗喎，係咩過敏，要好複雜噶，我都得喎，好長壽味噶。咁我咪叫佢睇咯，而唔係搵個神某醫嚟走去打藥落隻膀咯。千祈唔好信嗰啲啊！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，姐姐？我醫咗3年啦。咁佢之前係睇好嘛，然之後我睇以前又去好多地方睇，又冇睇得好嘛。反復復多次失戀，嗰啲蕁麻疹啊，一段時間有啲免疫力低啊。係啊，冇錯。如果你免疫力高嘅，佢就會好噶啦，就好似感冒冇某咁樣啫，姐姐。而唔係話你呢個神醫走去幫你咧塞咗藥入去嘅膀窿嗰度，導死晒你隻膀仔入邊嗰啲嘢，嗰啲嘢其實人噶。係可能我會炒面啊，你勒下人嘅啫。然後咧，佢要聽埋嗰人心理變態，係咪啊？佢應該同佢個姊妹係串通嘅，嗰個所謂之神。咁我真係俾佢呃咗咯。個人認為你就俾佢呃咗嘅，你覺得佢俾佢呃咗嘅打個1，你話你相信佢嘅你打個2。我就覺得你又俾人呃咗啫。小婉啊，佢要去真係要三甲醫院驗血檢查過係乜嘢問題先至對症落藥先得噶。我同你講，佢而家咁樣咧，肯定係黑蝦條。你知唔知咩叫蝦條啊？唔知喎。唔知啊？咁無知嘅人都有。蝦條係咩意思啊，靚仔？咁蝦條咪即係你想同你肉搏打交咯？肉搏都死得出嚟嘅閪仔，整蝦仔嚟。嗰個男嘅係騙財又騙色啦！哎呀，蝦啊！
哦，哎呀，你仲唔呃咗你閪啊真係明唔明啊？即係騙財騙色嘅，佢講。你明啊？你真係俾人騙財又騙色啦！你帶佢去正規醫院睇啦。我又有經驗啦，你聽我講啦。你而家失咗身啦，我都唔知你點算。跟住當時係咯，我講佢嗱過去幫我老公斷尾啊啲嘢噶嘛。斷啊，斷乜鬼尾啊？同你搭尾就要斷尾。嗰啲係黃樂醫生嚟，你都信佢嘅？係啊，後來都冇好到，我哋咪碌起嘈起身攞佢，我將近我嗰度使到成萬紙啦。你唔單止成萬紙啊，旁你自己都俾 check 下人搞到爛你自己有冇事晒。添喎？你明？你去醫院 check 下你自己有冇事啊？嗰個人咁嘅，明唔明啊？嗯，去婦科 check 下你你有冇個朋友叫你連上嚟，係咪怕我即係覺得你自己俾人上嚟問下，係咪自己俾人呃咗係咪？死咯！你直情係啦，仲使問嘅咩？仲面上嚟問阿小圓姐姐，我可能俾人拍咗啦，我個朋友。你呢個朋友你應該感謝你呢個朋友叫你連咗上嚟，我同你講。快啲，我自己都去檢查。唉，我都唔知你點面對個老公，我話俾你知。喂，真係陰公咯，咁無知嘅人咯，你倒數第一咪。喂，喂，你講啊，姐姐。小賢姐姐，係你講啊。你好。你唔係識佢㗎？我同你講，你兩呢個姐個都燉到。姐俾人哋呃咯。點解我？阿媽啊，喺個嗰啲皮濕疹呢嗰啲現象啊，我阿媽去邊度都喺個三甲醫院都睇唔到啊。咁點算啊？我哋係新會㗎，去捱晒嗰個皮膚科睇好㗎。咁你阿媽冇咩事嘛？你要戒口啊！我阿媽，嗰啲我講俾你聽，去睇佢哋，喺你靜脈嗰度抽啲血出嚟，再喺個腦皮嗰度打翻落去啲靜脈血，等佢呢血全部循環，嚇到我啲心都驚埋，我都話有咩理由喺個靜脈嗰度抽啲血出嚟，再喺個腦皮打翻落去，上晝嗰啲靜脈血再打翻落去，再去佢全部剝。都係噶，北街，咁咪就唔係去北街睇好啊？唔係啊，去我哋新會藝世嗰個皮膚科嗰度睇好。你咁樣啦，上邊個姐姐。係你係小賢姐姐，係你去新咁樣啊？會藝世啊，去新會藝世嗰個皮膚科睇好咗，我阿媽都喺咗線啊！你咁樣啊，姐姐，你走去報案。想啦吓，啊！我都走到唔醒啦，好多地方都冇你明？你信我哋一下啦，你信得去跑埋呢一行啊，去跑埋呢一行啊，去跑埋呢一行睇下試得唔得啊？新會藝世皮膚科啊！你就嗱，你話俾佢知，你話俾佢知，你唔藝南放水嘅。嗰度啊，新會藝南嗰個皮膚科。你聽我講啊，你話俾佢知，如果你唔願意俾翻啲銀兩我嘅，你就會報案啦，你同佢傾啦。佢純屬係詐騙案嚟嘅，我話俾你知。阿姐姐，係啊，係倉山啊，係倉山啊。我為咗碌佢嘈你會嘈啊，然之後我跟我老當時你又講唔復化嘅，又要斷尾嘅，又冇證俾我嘅。盤乜鬼尾啊？你就報案啦，姐姐，你夠膽去就報案。咁如果你話你跟老公啊或者點樣嘅，你就問佢攞翻啲銀兩。我建議最好都係報案啦。如果你有證據嘅，有咩理由啊？有咩理由唔係當事人睇啊？係個老婆嚟睇啊？係個老婆做呢啲嘢噶？你哋真係傻到不得了啊！咁我又咁有個事，我又怕我老公知啊嘛。真係傻到不得了啊！你有個腦諗下啦，有乜你老公有時要皮膚關你要醫你嘅啫，有乜問有乜理由啫？所以後來我諗就覺得有啲俾呃我感覺，我先去揾到小燕姐姐嗰度。你俾人呃咗啊！你俾人呃咗啊！你要死火啊！真係好多添啦，唔止啊。係啊，真係㗎。呃咗啊！去新會嗰個倉山睇啦。你走檢查你自己啊，隻膀仔有冇事啊？如果你俾你督過嘅，知唔知啊？哦，聽唔聽得到啊？我唔拉你講咁多啦，如果咪好多人識你嘅啦。小燕放我落嚟啊！我放你落去，姐姐。好啦，放埋我落嚟啊，小燕姐姐。我放你落去咯，我都唔知講啲乜啊，好啊。搞笑啊！唉，我真係有少少難受，我同你講。